講到行業，以前有話72行，唔知點樣排出嚟嘅呢？我諗同衣食住行息息相關嘅應該係最多㗎喇。各行各業大不同，基福團契最近就想發掘各種行業嘅特色同埋從業員嘅感想。民以食為先，咁就從關於飲飲食食嘅開始啦。以下出場嘅係餐飲業從業員 Anthony， 一齊嚟聽下 Anthony 講下佢點樣入行，佢哋業界嘅運作啊、挑戰啊、其他嘅經歷啊、感受等等。好，請 Anthony 你盡訴心中情啦。咁就係回想翻起係我初移民過嚟嘅時候啦，即係大約廿幾30年前啦。咁初嚟到嘅時候係做餐館嘅工作係比較容易揾嘅，所以一嚟到話試下做下餐館啊。咁啊當中都有轉過幾份，亦都係轉過唔想做餐館，因為知道做餐館嘅時間啊、工作啊都係比較辛苦嘅，同埋困身嘅。咁啊好多好嘗試出去揾其他嘅工作。譬如嗰啲汽車車身維修啊，一啲嘅木工啊咁啊，但係都做得唔長，咁啊翻去做餐館啦。咁做餐館我都做過幾樣嘅餐館，有做過日本餐館啊、外賣店啊、唐餐館啊咁樣。咁其中係喺自助餐館咧就做得時間比較長，一做啊差唔多做咗20年啦。我覺得嗰時做自助餐館咧有個環境好得意嘅，好似我以前喺香港啊做工廠咁嘅環境嘅喎。一開工啊咁啊，好多人做嘢，有10幾20人喺廚房做嘢喎。有啲係不同嘅部門啊，有好多人嘅，變咗係好熱鬧喎。俾我感覺好舒服啊！工廠咁樣有定時定候，有食飯啊，其他嘢啊工作，因為佢人手比較多，變咗我哋好有規律嘅，幾點鐘食飯到邊個輪間咁樣，咁啊唔覺得好辛苦。反觀其他餐館嗰啲咧，就可能時間上啊，或者會緊迫啲啊，或者可能要食緊飯啊，仲要出餐啊咁樣。所以我一做咧就喺自助餐館做咗咁耐，咁啊最開心就係我哋成班同事啊，互相合作啊，出到嘅餐啊，又冇俾客人投訴啊，老細又讚下我哋咧，我哋又好有成功感，覺得好開心㗎啦。試問誰看見路向國外移民挑戰命運，建築心裏理想邦，知否人停留何方，總會擔憂失盼望，其實處處有主照料，只要盡信靠。我就喺加拿大呢度係入廚房做嘢嘅，變咗好多嘅經歷都唔同。咁我都係初入去餐館做都係乜都唔識，都係由初學起嘅。跟住就慢慢學其他炸嘢啊、焗嘢啊、炒餐啊，跟住學其他嘢嘅，有人指導啦，一級級咁上啦。咁自己亦都係有試過去進修啦，去 George 班 College 嗰度學下啲中菜啊，咁樣點樣加快自己嘅對餐館啊同埋食物嘅認識啊。因為話晒都係要試過做啊，慢慢你從低做起咯。咁當中都係有開心有唔開心嘅。我諗起最有趣嘅例子就係譬如嗰啲。人因為講下，我係做 buffet嘅，咁啊傳菜員有個傳菜員係叫餐嘅，好多時佢話一睇錯咗或者叫餐叫錯咗咧，整咗出嚟啦，咁啊唔需要咯喎，咁我哋嗰啲大廚啊或者其他人就話，你叫錯嘅你要負責，你係食咗佢，咁嘢食咗佢話，或者你買起佢咁樣，其實係講笑嘅，因為知道係忙嘅時候可能會忙中有錯。全年裏邊咧係最忙嗰日就母親節，咁我哋嗰日就真係好似打仗咁樣嘅，好忙，啲人就周圍走啊，預備啲嘢啊，出餐啊咁樣，好混亂嘅。嗰個老細最中意就話啦，
即係老細即係大廚啦，佢就話你哋唔使急嘅，只要快，即係間中係叫我哋係定啲唔好咁唔使咁緊張咁，即係提醒我哋嘅。最大滿足感就係同嗰啲同事大家合作得嚟咧，就冇咩摩擦啊，冇咩拗撬啊，大家做得好開心啊！同埋出餐方面咧就係快靚正，唔好出錯。出錯如果俾客人投訴咁又唔開心啦。俾老細鬧亦都唔開心。最開心就係順順利利將啲餐出得最好嘅狀態俾啲客人食。客人就好滿意，咁我哋就覺得好開心噶啦。通常咧係成日煮嗰啲餐咧就唔會再煮噶啦，因為餐館嗰啲餐千篇一律流水作業咁樣。反而而家屋企煮嘢咧就會係另外自己再睇下啲烹飪嗰啲節目或者烹飪書自己偷師慢慢嘗試嚟整嘅。譬如嗰啲瑤柱炆冬菇鮑魚炆海參有啲嗰類型嘅啦，係比較特別啲嘅嘢啦。工作上邊咧就大家同事都有啲摩擦嘅。不過我哋係主要嚟講係我哋而家係buffet餐館啦，老細就喺側邊睇住嘅。咁佢成日叫我哋咧係唔可以立亂發脾氣唔可以鬧人咁老細不過我哋私底下有啲同事做得敏嘅時候都會有呢啲發脾氣或者係啲一啲動作有啲嘢係冇咁好嘅。譬如係有啲小動作係唔係咁衞生啲嘢咁樣佢係會貪快咁做咗出嚟。咁我覺得係同事之間嘅相處最緊要大家互相尊重同埋要有個同理心了解咗人哋嘅情況唔好立亂發脾氣咁我覺得最緊要自己係即係要和氣啲即係叫做柔和啦，又要謙卑啲咁大家就可以比較相處得容易啲啦。因為有啲同事係好認叻嘅，乜都講到好巴閉嘅，咁唔好同佢嗌亦都老細講嘢就唔好駁嘴咁我哋係呢個就係我當時喺廚房嘅生存之道，亦都係做工作嘅態度。變咗我哋一般嚟講都做咗咁多年嚟講都係相安無事大家亦都做得好開心。當你係好繁忙嘅工作做到嘢好，有時啲嘢係好唔順利好棘手又或者你啲同事唔配合你合作變咗你係啲脾氣又會爆又會好火呢啲係一般廚房嘅員工都有啲咁嘅毛病出嚟嘅。咁自己好多時係都會有咁嘅情況發生，過後都會檢討亦都向當時有啲同事或者得罪咗同事都會道歉話自己忙起上嚟係咁樣唔好怪我咁我覺得最有一樣嘅生存大家相處之道最好嘅就係平時咧就夥計同事之間咧盡量係融洽相處大家有講有笑大家建立到一個嘅信任一個大家互相明白嘅一個嘅情況先。咁當你又話一次半次發生脾氣唔好或者你鬧人或者得罪人咧，人哋都會原諒你。變咗我哋好平時都係大家都係做呢啲 credit 咁樣呢啲做咗呢啲嘢先，大家都明白係出餐嘅時候係好忙好急好火爆變咗係會有時有啲人會講粗口大聲鬧人咁我哋都明白嘅。咁我哋通常就唔會駁嘴，係沉着應戰大家完咗出餐咧，大家又搭膊頭又傾翻偈咁樣大家就冇事啦。所以就利用呢個嘅方法咧，就可以喺同一間餐館可以做到20幾年亦都冇咩大家同事之間有咩問題出現，亦都係感謝神咧，俾我有一個好嘅 EQ 又有一個脾氣好咁變咗係，
亦都化解咗一啲嘅爭執啊，或者一啲嘅唔愉快嘅事件咯。這樣的愛，這樣高深的愛，源自亙古不變，直到未來。降生人世內，彰顯神的愛，接近人群，抹去病困悲哀。這樣的愛，甘願犧牲的愛，這愛傾出寶血，屬我回來。捨身隨着愛，血盡流的愛，世上無人如同這份愛。即係話讚你做嗰比賽啊，或者好好喎，好過其他人喎，咁都開心㗎啦已經。投訴嘅就當然係，如果係把老細啊投訴啊咁樣係，或者係人投訴，就當然係要接受咗先，跟住話我會改㗎啦，我會用其他方法改進㗎啦，就千祈唔好駁嘴，或者係講出其他嘅理由原因出嚟。老細又會鬧多幾句嘅，咁我哋都學識咗呢個方法，係岌頭先 ，yes yes， 承認咗嗰個錯失先，就算自己唔係自己嘅錯，你認咗先，慢慢再有機會再解釋翻。喺當時嘅情景就係叫做風頭火勢啊，呢血紅紅嘅時候，或者啲客人投訴俾老細聽，老細入嚟鬧啊咁樣，千祈唔好駁嘴，認咗先至話會改善，我知道咩問題，下次唔會啊，大家都開心啲。咁我喺呢間餐館做咗咁耐，有啲同事都知道我係基督徒噶啦。咁係因為大家工作忙咧，都冇特別可以表現出嚟，只不過係自己係諗住做好呢份工，可以其他喺食物嘅衛生啊，各方面都可以做翻一個應有嘅本分，因為我知道好多餐館嘅員工係好求其嘅，對一啲食物嘅衛生啊係忽略咗嘅。咁我以我嚟講我做翻個本分啦，做正規矩啦，特別喺食物衛生方面咯。最感恩就係有一次工作就跌親。咁我因為太心急喺啲箱上邊擒上去咁樣跣一跣就跌咗落嚟，係屁股嗰度落地啦，變咗係冇整親條腰冇整親其他嘢，呢樣嘢好感恩㗎，因為睇翻起喺嗰度都幾高喎，咁跌落嚟向後一跌落嚟，好多時都係跌親腰骨咁可以好嚴重嘅，咁呢樣好感恩㗎。喺個過程裏邊都係冇咩特別嘅受傷，痛咗幾日咁OK啦。同埋有時工作裏面有啲油爐炸嘢嗰啲咁咧，有時一甩手啲油會周圍飛亦都試過係彈到個眼鏡如果冇個眼鏡可能就盲咗咁樣好多嘅危險嘅嘢喺潛伏喺餐館裏邊嘅，譬如地下線撞親咁好多機會嘅。咁都係神嘅保守啦，變咗好多時都係化險為夷，呢樣都會感恩嘅。這樣的愛，這樣高深的愛，源自亙古不變，直到未來。降生人世內，彰顯神的愛，接近人群，抹去病困悲哀。這樣的回想起嗰時我喺自助餐館做嘅時候，好多時都要翻禮拜六禮拜咁樣，翻唔到正式嘅教會嘅時間。咁好慶幸啦，神都俾我哋有基福團契。咁我哋係好多時我係收咗工咁先至翻去聚會，因為我哋當時嘅基福團契都差唔多係11點幾先開始嘅，咁我要翻屋企休息一陣咁再翻到團契裏邊同一啲弟兄姊妹一齊。我呢個團契裏邊咧有牧師講道有傳道人講見證講道亦都有唱詩遊戲
特別有茶經啊，咁我覺得都好開心。仲有一樣就係我哋有宵夜，我哋好多時都買啲宵夜翻去啊，一齊大家分享啊咁樣，一班嘅志同道合嘅人一齊嚟到神嘅家裏邊，大家都可以放下我哋嘅工作上面嘅重擔啊，嚟到呢個團契裏邊，大家都可以休息下，大家可以減下壓啊，傾下偈啊，都係一齊都好開心嘅。咁我而家退咗休之後咧，就係比較係清閒啲啊，咁啊喺教會裏邊啊幫手做啲嘅侍奉啊，參加幫助啲團契啊，協助一啲嘅音響啊，咁樣一啲嘅，譬如長青啊、少年軍啊，咁啊幫下手咁樣啦。咁我另外又自己興趣又比較廣泛啲嘅，咁我中意學嘢喎，就去啲社區中心啊，參加啲活動啊，譬如太極啊、書法啊、手機啊、電腦啊、唱歌啊，咁佢自己係學一方面係學嘢，另一方面其實都係怕自己腦退化咁啊。喺不斷學習嘅過程裏邊咧，又可以鍛鍊身體啦，亦都鍛鍊腦筋。哇！短短10幾分鐘嘅分享，由入行講到退休，當中上帝俾咗 Anthony 好大嘅恩典，見到佢待人處事都好正面，好有智慧，亦都盡顯謙君子嘅風度，卻又唔係任人欺負或者係委曲求全。Anthony 仲推介埋基福團契添啊！真係多謝晒 Anthony。咁你哋覺得有邊一段嘅分享係最深刻印象嘅呢？又或者係最有共鳴嘅呢？願你更殷勤，有了信心又有德行，做個屬靈人，遵守神教訓。願你得因主分派結更多果子，沒有律法可禁止，傳遞信望愛合意，全力向標杆衝刺。願你得因主拖帶按救主心意，成為聖潔無有瑕疵，並這揀選堅定不移，彰顯神旨。